邊嘅朋友咧，可能聽得我冇咁清楚嘅，即係聽到我。因為一陣間咧，我哋仲有我哋顧問團隊嘅同事咧，會做一個比較詳細嘅簡報啊。咁我哋做簡報嗰位係女士，所以佢哋聲可能冇我咁大。OK， 咁啊請大家如果聽得唔清楚嘅話咧，就隨時舉手嚇。咁就我代表主辦單位啦，多謝大家出席今日嘅專題討論。咁咧今日嘅專題討論咧係由發展局土木工程拓展處同埋規劃署合辦嘅優化土地供應策略維港以外填海及發展岩洞嘅第一階段公眾參與活動，係我哋第一場嘅專題討論，咁啊歡迎各位參加。星期六下晝咧，我知道大家都好忙碌嘅，咁大家都付出咗寶貴嘅時間，十分感謝大家。咁咧，我叫做張永祥，我係今日嘅主持人。咁但係今日嘅主角唔係我啦，今日嘅主角係你哋。咁一陣間咧，我哋有非常緊湊嘅程序係需要大家參與嘅。咁我會咧好快咁介紹一下今日嘅程序。咁但係我開始之前咧，我知道有一啲實際嘅資料咧，我係必須要話俾大家聽先嘅嚇。第一就係語言 ，OK， 我用英文好簡單講幾句嚇。I would like to welcome everyone to attend today's topical discussion on enhancing land supply, reclamation outside Victoria Harbour and Rock Haven development. If you need simultaneous interpretation assistance, we have full service today. So if you raise your hand, we'll give you a headset. For the channels, channel number 3 is for English. If you want to use a headset to listen to the discussion, in Cantonese it's in channel 4. Today's discussion will be mainly in Cantonese. Okay. 咁咧嗱，大家手上邊有一份係資料夾嘅，咁裏邊咧有我哋今日嘅流程啦，小組討論嘅問題，同埋呢一張意見表格，咁歡迎大家咧就隨時將你嘅意見寫低啦。咁當然咧，主要係希望咧你喺小組裏邊咧發表你嘅意見啦，同埋咧有一份我哋嘅公眾諮詢文件嘅，就係第一階段公眾參與摘要。嗱咁咧就我首先咧係好快咁簡單介紹一下咧今日我哋嘅程序係點樣。好，咁咧今日咧就我哋係頭先講過啦，我哋整個公眾參與嘅議題咧就係關於優化土地供應策略嘅。嗱咁我哋成個公眾參與嘅目的咧就喺我哋呢一個熒光幕上面咧好清楚寫咗出嚟啦。我哋係邀請公眾咧就住優化土地供應策略啦，特別係透過喺維港以外進行填海同埋發展岩洞呢兩個建議咧，發表大家嘅寶貴意見嘅。嗱，咁我哋喺第一階段嘅公眾參與活動裏邊咧，有以下四點係特別咧希望聽到各位公眾人士同埋團體嘅意見嘅，亦都好清楚咁寫咗喺我哋嘅呢一張 slide 上面嚇。咁一再提咧就係喺維港以外填海增加土地供應啦，發展岩洞增加土地供應啦。咁非常重要嘅咧就係我哋希望咧喺呢個階段咧能夠喺嗰個選址嘅準則就住維港以外填海同埋發展岩洞兩個選擇兩個建議嘅選址嘅準則咧係聽大家嘅意見嘅。咁就當然咧就仲有建議土地嘅用途啦，同埋可行嘅選址咧都希望聽大家嘅意見。嗱，今日咧我哋嘅議題咧係同房屋同埋發展嘅需要同埋機遇咧係有關嘅。好，今日係我哋第一場嘅討論啦。今日我哋第一場嘅討論咧係房屋同埋發展香港嘅需要同埋機遇。咁嚟緊咧，我哋仲有3場嘅專題討論，歡迎大家咧繼續參與啦，同埋咧呼籲你哋專業學會、你哋嘅社區或者你哋嘅朋友嚟參與。咁詳細咧係資料喺呢度，我亦都唔侵隨讀出嚟啦。我哋希望咧透過呢4場嘅專題討論咧，就住呢4個同我哋整體公眾參與議題嘅項目咧，係能夠深入咁聽大家嘅意見。咁一陣間咧，我會再介紹我哋整個公眾參與咧其他嘅一啲活動。咁喺呢度咧，我唔侵佢先講。嗱，今日個會議我哋嗰個會議嘅流程係咁嘅。我哋一陣間咧就會有我哋顧問團隊嘅專家咧係做一個簡單嘅介紹啦，同埋有一套咧係資料性嘅短片咧係播放，俾大家咧重溫一下整個公眾參與嘅背景。咁咧，然後咧就我哋有團體咧亦都係登記咗咧，希望咧向大家做一個簡報。咁一陣間咧亦都會有一個公眾團體嘅簡報嘅。咁我哋今日係收到1個簡報嘅申請。咁一陣間咧，如果係到時咧，我哋會再介紹俾大家知道。
咁然後咧就進入今日嘅戲肉啦，就係今日最重要嘅部分咧，就係我哋會進行咧係小組討論。咁大家咧都已經坐咗喺你所屬嘅小組裏邊啦。咁喺我哋嘅每個小組裏邊咧，我哋係有我哋嘅每一個小組嘅主持人嘅。咁佢會引導大家討論啦，維持秩序啦，同埋咧係希望咧引導大家能夠總結出一啲你哋今日討論嘅重點咧。喺我哋4點35分開始咧，就會有小組嘅討論嘅彙報啦，同埋自由討論嘅時間嘅。咁去到咧5點15分咧，希望準時咧能夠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咧。5點30分就完結我哋今日嘅活動。好，咁我咧就要介紹一下今日嘅幾位嘅小組主持人嚇，我哋十分感謝佢哋咧抽出佢哋嘅時間咧協助我哋今日嘅工作討論。佢哋都係咧喺佢哋嘅自己嘅專業同埋行業裏邊咧非常之有地位啦，同埋咧非常之樂意參與我哋今日嘅活動嘅幾位專家。咁非常感謝佢哋都俾我咧喺呢度咧介紹一下佢哋。咁咧首先咧就係前規劃署署長潘國成博士。咁第二位咧就係香港城市大學公共及社會行政學系嘅助理教授葉毅明博士。第三位咧係香港大學建築學院城市規劃及設計系講師 Miss Christina Lo。香港黃金50創辦人林品強先生。咁仲有咧香港工程師學會土木分部嘅主席梁國基先生。咁再次多謝5位嘅專家學者咧，今日咧協助我哋嘅專題討論嚇。今日除咗各位公眾人士啦，我哋5位嘅專家學者之外咧，仲有當然係各位參加者啦，同埋咧我哋亦都有我哋顧問團隊嘅專家啦，同埋咧政府嘅同事咧，今日亦都在座嘅。政府嘅同事咧就嚟自土木工程拓展署啦，同埋規劃署啦。咁佢哋最主要咧係以觀察人嘅身份聆聽大家意見嚇。有需要嘅時候咧，喺每個小組裏邊咧，我哋嘅政府嘅同事咧係會提供背景嘅資料俾大家參考嘅。咁咧今日嘅主角咧係你哋，我哋係聆聽你嘅意見。咁如果署方嘅同事係能夠提供資料協助你哋討論嘅話咧，佢哋係會協助大家嘅。今日咧就為咗係我哋能夠清楚咁掌握大家嘅意見啦，咁我哋會記錄低大家發表意見嘅內容啦。我哋亦都會做錄影同埋拍照嘅，全部都係為咗我哋撰寫報告內部用嘅。咁我哋今日亦都有傳媒在場拍攝嘅，咁希望大家係都知會大家。咁當然咧就都希望大家將你嘅傳呼機同埋手機咧係調至靜音功能啦。咁如果大家期間係需要去洗手間咧，你需要做一啲運動嘅，我去過啦，喺4樓嘅，咁又可以搭 lift 或者咧係行樓梯行，咁就大家要忍耐一下啦。呢一層唔好意思個洗手間咧，據我所知喺度進行緊輪修啊。好，咁咧就由於今日嘅會議議程非常緊湊啦，咁所以我就介紹嘅程序到呢度啦。去到小組大家討論嘅一啲規則嚇。唔希望太多清規戒律啦，為咗令嗰個小組討論暢順咧，一陣間我哋嘅小組主持人咧都會介紹一下小組討論裏邊嘅一啲基本嘅規則。咁我留待小組嘅幾位專家學者為大家介紹啦。咁喺呢度咧，我會首先咧就請大家睇一套短片。呢套短片咧就係政府方面咧特別係設計咧，希望公眾人士對整個公眾參與嘅背景咧有一個基本嘅了解嘅。咁喺